OK， 我問個問題咧，就係今年就新年啦，已經。今年嘅天干地支係乜嘢？好易嘅，成日都係講㗎啦。乜嘢係天干地支啊？即係譬如上年就叫乙巳年，今年係咩咧？好簡單嘅，中國人。我話俾你知啦，你呢個問題咧就等於你頭先嗰條片咁樣，呢個世界得你自己知嘅。我唔信啦，我就唔信啦，有人知，即係天干咧就甲乙丙丁戊己嘅。喂，喂，後邊阿 Base 手已經喺度衰乜鬼嘢嚟？地支咧就係子丑寅卯，我哋啲天知地知，冇人知得你知啫。咁今年2026年嘅天干地支嘅五行係乜？唔係五行啦，天干地支係乜嘢啦 ？OK， 1、2、3。你真係睇唔到添我。其實我想問一個問題，有冇人想打佢啊？1、2、3。OK， 我數你揀，我睇唔到。揀打你嗰個啊！你負責打你嗰個位睇到。我真太多同太快啊！你喺呢個位揀到，我數1、2、3。1、2、3。嗰邊。咦？哦。你揀。嗰邊係啊，大帽嗰位男士。係啊，啱。丙午年，今年係丙午年。你都知我哋想丙你啊！喂，呢啲係中國傳統嘅智慧嚟嘅。我都知你想俾我哋開年㗎啦。恭喜晒，影相，一齊。影相邊個？係丙丁年係。甲月咩啊？丙丁。丁係再下一年。你啊，丙丁啊。丙午隻冇喎，你養冇咯？影咗未啊？上面。OK 㗎。OK， Thank you 恭喜晒。我哋唔好鑊都係咁喎。咩啊？你咁我下年唔同你一齊搞喎，啲問題咁難。咩事啊？哇！等下律師再俾條深啲嘅